係好耐冇見，好耐冇拍片，跟住好似次次都咁講，但係真係今日咧就要嚟分享嚟咗英國1週年10件最感恩或者開心嘅事，同大家分享下。首先第一件事就係遇到超好嘅 flatmates， 係為咗佢哋呢，我呢條片係會加呢個嘅英文字幕嘅，所以唔知幾時出到街，但係我會盡力㗎。點解會講佢哋係超好嘅 flatmates 呢？就係喺我最唔開心、最搞唔掂嘅時候呢，就只需要行出去，咁佢哋就喺度。每一個月有一次 flat dinner 啦，大家嘅生日都會整 party 啦，雖然可能未必係正日，係啦，啲相就係呢度，係勁誇張。近我就8個人啦，咁我7個 flatmate 啦，咁呢就包括呢個比較 cool 但係內心係非常之溫暖嘅法律啦。然之後有個勁超勁隨性嘅 Nancy。I haven't expected this today. Don't cry. 跟住咧就有呢一個嘅霸氣 Cynthia， 真係好霸氣，但係佢煮嘢食超級叻。呢度就係佢煮嗰嘅嘢食，係勁誇張，即係你冇諗過喺英國都可以食到亞洲味，係勁標準啦。同埋佢哋都帶咗好多海底撈啊，跟住嗰啲醬啊，所以我哋打邊爐嘅時候係勁開心咯。跟住有 Chloe 啦 ，Chloe 就同我一樣都係摩羯座朋友，所以係完全勁升啦。我哋係專業排球狂神，請說一下我們這場球的情況。這場球 highlight of the match。這場球是他們的第一場比賽，存在一些小缺陷，但是整體還是很棒。對，我覺得他們可能要練習一下發球啊，還有比如說他們不能害怕球，他們一定要主動的去 21-24 去救球，不能看到球就往後退，一定要勇敢的往前，這樣會比較好。Yeah, we are like saying the all comments. Comments of the match. What's your opinion about the match? Very organized. I think they're a high school team. High school? Yeah. I think the other team is younger than us, but I think we got this. One more point. We can win this. I think we can win this match. With determination and communication. 之後Ocean 啦 ，Ocean 就係一個比較搞笑跳脫少少嘅朋友，但係佢係非常之得意咯，我會咁樣形容。I don't care. I don't want to be asked. I will Truth not. only. I will not. I'm not doing it. I'm doing. 中西文化有點像。 No. I'm not doing a dare. What do you think I'm gonna ask you to do? I know what you're gonna ask me to do. What? But involving somebody. No, I'm not. The fireworks. Yes. The fireworks. 跟住有 Ellie 啦 ，Ellie 就係我哋眾人嘅母親，因為佢好識照顧人啦，好照顧我啦，同埋我哋都係同鄉啦，好難得喺一個 flat 入面可以遇到另外一個香港人，所以其實我覺得我自己都幾好彩嘅。Oh Shit. Oh shit. Tastes like beef. Tastes like beef. And fish tastes like fish. Wonderful. How is that Wonderful. Fish ball, it tastes like fish. Okay, thank you. I didn't know that. I didn't know that. I thought fish ball tastes like potatoes. I thought beef ball tastes like grapes. 跟住仲有 Laura 啦 ，Laura 就係我哋嘅父親，唔知點解，但係咯，都係比較外冷內熱。Again, what is this? I said this is my my mind palace. Show me. It's blank right now. 好多謝佢哋係因為如果冇佢哋咧，應該第一年就已經會有 winter depression， 但係因為行出去就已經可以同佢哋講嘢，所以就冇乜，跟住感覺我哋係互相扶持咗一年，所以走嘅時候真係有啲唔捨得。第二件事就係遇到啲好好嘅 church mate 啦，耶！講完 flat mate，而家講 church mate 啦，如果唔係就俾人打㗎啦。而家就係喺
B Church 一間係 Leeds 嘅教會啦，亦都係好多移咗民嚟英國或者移咗民嚟 Leeds 嘅香港人，所以就係廣東話全廣東話嘅崇拜，亦都有團契。跟住咧我就係咁啱咧就 join 到佢哋嘅大專團契啦，就係事關咧我一個中學師妹咁就嚟咗 Leeds 度移民啦。跟住咧我就問佢你返邊間㗎？跟住就返下就跟住佢返啦。我都有試過唔同嘅教會，我亦都鼓勵大家唔好咁快做決定，因為你都要周圍揾下咩先係適合你咁樣啦。咁但係試過其他就會發現呢度真係好好啦，咁所以就翻嚟呢度咁樣咯。咁所以即使而家relocate 咗去南部，都會繼續想翻去嘅。就嗰個時間，即係嗰個 frequency 就應該唔會話真係太多，可能都係1個月1次2次，睇下夾唔夾到啲時間咁樣啦。以前喺香港教會都會有嗰啲叫咩啊奮起營啊，即係 for 我哋呢一個年齡層嘅一齊去個 camp， 大家一齊混熟，然之後一齊睇聖經啊、佈道會啊，或者帶敬拜啊，或者即係做唔同嘅事工啦。咁我以前咧就會即係比較多都係做 core members 嘅，咁但係因為嚟到呢度咧就可以享受係大家為我哋啲 member 做嘅嘢，就唔使做 core 啦。一開始我都會有啲驚嘅，因為佢哋比較細啦，呢度學制問題其實可能今年啱啱畢業嘅係03年啦，咁姐姐我就唔係啦，咁所以就已經有少少距離，仲要咧有好多都係啲 year one 嘅 freshman， 即係佢18歲嗰啲咧。咁所以我就一開始係驚自己適應唔到嘅，咁但係咧估唔到咧佢哋係比我想象中更加成熟啦，咁所以就會比較容易啲混熟，係啦，咁可能我又比較低 B 啲，咁所以就咁樣拉一拉咧就有個好好嘅 balance 咁樣，咁所以就一路翻就係復活節啦，因為復活節嗰陣我哋就去咗一個5日4夜嘅 camp 啦，每一日都會即係輪流煮嘢食啦，喺組裏面又有好好嘅交流啦，喺大組入面又有好好嘅交流啦。我哋亦都要喺即係要查約翰福音，咁咧我哋就要每個人咧都要去揾一啲即係靈修嘅材料，即係總之就係要講一篇道，即係最後就每人都要講5分鐘嘅道咁樣啦。咁係幾大嘅挑戰，但係而家諗翻都幾開心，因為每個人負責唔同嘅部分啦，所以其實我哋差唔多係可以咁樣，即係可能2-3日咁 intensive 咁樣就可以 go through 晒成個約翰福音咁樣，所以都幾好玩嘅，即係同以往嘅查經啊、以往嘅團契好認識大家多咗，唔係話就係1個禮拜見1次嘅關係，然之後係咯都有唔同嘅妹妹食飯咁，所以其實呢一年真係過得幾開心咁係咯，我都最近先啱啱喺呢度北上咗一次，都幾好玩，即係見翻佢哋，即係嗰個感覺係冇一點變咯，同埋因為翻工咧，你冇得講廣東話啦，咁所以就所以比較鬱悶啦，咁所以就係咯，上翻去就可以瘋狂講。第3樣嘢咧就係抽中咗好好嘅宿舍，我稱之為 SSR 級，咁咧大家咧就可以睇下以下嘅 room tour。係呢個宿舍最後一日啦。跟住咧，其實我係想介紹下我嘅宿舍，不過咧之前冇時間啦，然後而家清空咗先，再嚟介紹。不過唔緊要啦，都係咁。嗱，首先我哋一入嚟就係一個好大嘅 area 啦，然後咧就有個 radiator， 有我3個箱要寄倉，跟住咧上面就有一啲櫃啊，淋淋滲滲嘅東棟啦，然後咧係呢度係有個斜台。跟住咧轉個角咧就係呢度就係個書台啦，然後都有啲櫃，呢度上面都有啲櫃，呢度我張床，3邊落床，然後呢度咧就係個 sofa 啦，呢邊有另外2隻窗，呢度都有另外2隻窗，然後咧個廁所咧就係佢因為佢係服務障礙人士啊，雖然我唔係啦，咁所以咧佢就係冇嗰啲浴瓶啊，成就係得咁樣嘅啫，然之後咧呢度就係嗰個嘅衣櫃就係咁，今日就走，有啲唔捨得，以後應該都冇得住咁大間屋咯。唉，
記錄下。咁大家會見到咧係好大啦，超級大啦，可以碌地啦，亦都可以集體嚟露營啦都得嘅。咁係啦，咁我都邀請咗啲人嚟即係觀賞下我嘅宿舍，佢哋都呆咗，係。咁所以就都幾開心嘅，因為呢個宿舍係啱啱新起嘅，然後即係我啱啱上年嚟讀書嘅時候啱啱新起啦。咁你知香港人最中意新樓㗎啦，咁所以就去住啦。除咗一開始嘅水災有少少突然之外，其實其他時候都係幾唔錯嘅，又有 reception 啦，又有 gym 啦，又有茶水啦，雖然好少啦，同埋最緊要係可以喺個 reception 拎包裹，所以我就買咗超多嘢。呢一年喺嗰度住嘅生活其實都幾好，我都幾推薦大家，如果即係嚟 Leeds 讀書嘅話，可以住嗰間係真係幾唔錯，係揀 ensuite 啦，咁就會相對有自己嘅空間，但係咧你亦都會有一啲嘅 flat 味，咁但係 flat 味好定壞就真係睇彩數啦。咁我咁啱抽中宇宙最好嘅7個 flat 味，咁所以就係啦，大家加油！第4樣感恩嘅事咧，就係我個廚藝有進步。香港都有煮下嘢食嘅，但係咧就都係煮過幾味啦。咁但係因為嚟到呢度咧，出面食嘢實在太貴啦，即係你會好容易比較到啦。所以通常大家咧都係會買餸翻屋企煮啦。咁同埋呢都算方便，都有中超，跟住又有附近都有啲 market。咁所以其實你好容易就可以買到一啲材料翻去煮，亦都咧激發咗我對廚藝嘅熱誠啦。咁所以我呢一年咧都煮咗幾多喺香港冇煮嘅嘢，同埋因為宿舍有焗爐，咁所以就可以做多啲變化啦。咁我都喺臨 relocate 落嚟呢度之前，我都煮咗幾樣係咯，都比較有趣嘅東西咁樣，所以都係一個幾好嘅時機俾大家去研發自己嘅廚藝嘅潛力。第5樣嘢咧就係今年都行遍咗英國嘅唔同角落啦。我本人都比較怕悶，所以咧我都會周圍去嘅。咁我就去咗以下嘅地方啦。咁雖然有啲在南邊嘅，譬如話可能康和啊、嗰個叫咩 Brighton 啊嗰啲未去過，但係都會 on my list 咯。咁所以就睇下幾時有時間就可以去一去咁樣。咁但係基本上東南西北都去咗一輪㗎啦，同埋同咗教會妹妹去咗曼島。大家知唔知咩係曼島？係 Isle of Man， 佢唔受英國嘅一個 Crown Dependency 嘅管轄啦。如果大家係有考 Life in the UK 就係咯，即係佢有佢自己嘅貨幣啦。咁但係其實基本上同英國差唔多啦。利物浦度搭飛機，或者如果你想搭船都 OK 嘅，但係就耐啲啦同貴啲啦咁樣。咁有機會之後會出條片啦，希望唔使等咁耐啦。跟住咧，第6樣嘢就係揾到一啲好好食嘅亞洲餐廳，即係望周知咧。其實英國咧都唔係真係有太多好食嘅餐廳，但係咧喺 Leeds 都會揾到幾間唔錯嘅餐廳，就包括呢個嘅 Kitsugo 啦、Gurgi 嘅生蠔啦，跟住泰菜嘅話，我會推薦 Ceylon Thai 啦，仲有 Cafe by Hint。跟住咧，第7樣嘢咧就係睇到演唱會耶！呢一年就睇咗林家謙嘅 London Run 啦。大家好，我林家謙，歡迎大家嚟到 London 嘅 Underground， 好開心見到你哋。有啲少唔係好真實嘅感覺。然後 Mirror 喺曼城場嘅演出。多謝你哋。因為呢2場我都好想睇，然後又可以有飛入場啦，所以都幾開心。然之後因為以前咧即係
如果大家有睇我之前啲片啦，係會知道我係一個好中意睇演唱會嘅人啦，好中意入去嗌嘅人啦。咁但係因為嚟到英國咧就會少咗好多機會，所以都會更加珍惜。即係如果有啲中意嘅歌手嚟英國咧，都會嘗試買飛入場支持佢哋咁樣。亦都希望如果真係有一啲嘅parties 見到，就希望安排翻英國係一個區啦，唔好忘記英國都會有好多粉絲啦，尤其是 Super Junior 啦。跟住咧第8樣嘢就係喺英國睇到極光，唔知大家有幾日喺 Instagram 係咪見到勁多極光洗版呢？因為係真係好難得啦，因為據我認知，呢啲極光嘅嘢通常都要去北歐，即係可能冰島啊，即係呢啲好凍嘅地方先會見到啦。但係冇諗過會喺自己身處嘅地方，好簡單行出去個公園就已經見到啦。有啲人直情喺屋企樓下，即係行出去就已經見到啦。所以係幾開心嘅，即係同埋成日以前會覺得極光係勁遙遠嘅嘢啦，即係以前喺香港有光污染啦，然後你又住市區啦，你連睇啲星星你都唔會成日見到，但係你而家係哇望上去竟然係極光，即係雖然我哋望上去只係一條白色嘅一條線啦，咁但係咧影出嚟係真係會見到嗰啲紫色啊綠色嗰啲光，所以嗰一日真係幾開心，又同啲 friend 衝咗出去睇啦，感恩唔使特登去冰島都可以睇到極光，然之後嗰一日就會好明顯見到有幾多朋友喺英國，亦都有幾多朋友喺加拿大。第9樣嘢咧就係幾開心，自己為自己創造咗一個day trip 去比利時嗰陣咧，就係咁啱我 BNO Visa 1週年，跟住咧就覺得好似唔應該留喺英國喎，咁所以咧就嗰陣咁啱又見到 Eurostar 有優惠啦，咁我就撳咗咁啱就可以去比利時。本身咧係想去法國嘅，但係咧法國就full晒啦嗰陣啲 ticket，咁所以就去咗比利時啦。好好食嘅薯條，食咗好好食嘅 pancake，然後行咗成條朱古力街，又影咗啲一定要影嘅打卡照，所以都幾開心幾充實。同埋自己一個人去旅行就唔使又要驚隔離嗰個唔滿意啊，隔離嗰啲啦，自己想坐啊坐，想食啊食，想食多啲又可以再食咁樣咯，所以都幾開心有呢一個嘅時間，亦都 remind 咗我就係即使而家有即係要打工，即係如果剩低有少少嘅 annual leave 都可以去下放鬆下。好啦，咁最後就係第10樣嘢啦，就係揾到工啊！可能我唔知，即係可能對於一啲人嚟講，揾到工唔係一件好值得開心嘅事啦。咁但係喺英國so called 留學生揾到工咧，係真係好值得鼓掌嘅。我自己都揾咗成大半年啦，一路讀書又揾工啦，咁係更加難嘅，因為你個人本身已經攰啦，跟住你仲要再攰啲啦，就變成超級攰啦。咁但係係咯，最後有呢個嘅 offer 係真係好開心。你冇睇錯，呢段係廣告時間。除咗今次嘅全記錄之外，嚟緊我仲會出一系列嘅片，由執 CV 玩 LinkedIn 到 Interview Skills， 點樣由 Grad Scheme 玩到最後一輪嘅 Assessment Centre， 配合我 N 個撞板經驗，仲有點樣調整自己嘅心態，希望可以鼓勵到努力求職中嘅你，亦希望大家可以 COS 同埋分享俾你身邊所有需要揾工嘅朋友。감사합니다。我覺得係有種感覺係可以用自己嘅錢做自己想做嘅嘢，係呢個感覺係暫時幾唔錯，但係希望唔好咁快被呢個嘅社會衝，即係嗰啲叫咩？即係衝擊冧我咁樣咯，係咯，就係咁。呢個就係我嚟咗英國1年最開心嘅10件事，大家都可以喺下面留言分享下你喺英國有冇啲開心嘅嘢啦，或者唔開心嘅嘢都可以分享嘅，就係咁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